衣服咧就冇乜私人嘅感覺。呢個最全級仔呢個全級嘅，好呢個 test 喎，佢同你計嘅渣。你睇先，點答下先？佢哋兩個未保持我哋三個最廢咗。我哋而家都係請你兩個合格，一手啦，第一次合格，我都係。冇㗎，爭幾多？OK，好。呢個嗱，咁醫課就醫考啦，醫考就難考嘅，就係因為你嘅醫課係考得最好嘅一科，所以你點都要適合咗佢上嚟嗰個需要嘅時間。嗱，咁基本上咧，醫課嗱，ecology 就10萬幾，所以呢條少少例子。habitat 唔使我講咩意思啦，呢隻人類住嘅環境喺入邊。咁但係咧，要講少少就係每一課咧，ecology 就圍繞住兩第一樣嘢咧就係講翻兩個生物之間嘅 relationship。咁另外就講翻生物嗱，你見到咧別部位都關事。呢個就係比較少少新嘅嘢啦。即係講緊個環境點影響住個人住喺呢度。咁呢條就係今日講嘅嘢啦。呢個好長，應該都要2、3堂先講得晒。遲啲前嘅一堂呢個，我 expect 佢全部搞講先。咁跟住下面咧就係將你成個環分類咧。你見到咧就分咗唔同層次啦，即係你見到第一層就係最低嘅層，which is the species 係個最低lowest。咁其實咧species 中文係叫物種嘅。咁其實就你要知個 definition 就係一句一句咧，你俾嘅 definition 係 same species，即係同一個物種嘅 definition 嘅。咁你會見到咧有兩個條件。第一個條件咁最簡單嘅係幫到嘢啦。呢個 A 嘅。咁第二件事就係做咩咧？佢可以生到一個生到仔嘅陣營，少少都或者你成個繁殖版嘅陣營，佢生係一個有生育能力嘅動物。fertile offspring。咁所以唔知你就學過未啦？好多嘢先前面所有個 situation 咧要知嘅，就係話馬、熊、龍有冇聽過馬同龍 cross 馬有就要嚟用雷？英文係中文係邊個字？係啦，算係咁樣講好多例子。係啦，咁啱嘅。咁但係咧，係咪啲手㗎？呢個雷咧就做咩咧？係生個仔嘅。咁所以呢兩個係咪同個 species 係啦，就係咁嘅意思咯。咁所以其實咧，你就係要識用呢個 definition 嚟分究竟佢哋係個 species 唔係。呢個你前面都會講翻呢個例子，不過而家講定啫。咁至於其實就係呢個位要背啦。咁咧就從上，即係你 population 嘅就大少少。咁但係你要記住咧，都係 same species。即係你如果按翻個例子嚟講咧，即係話 species 嗰時就一隻斑馬，咁 population 就係講幾隻斑馬，你見得同一樣嘅。咁跟住再上去咁嘅詞咧，就直接跳 step 啦，就全世界都叫係一個同義詞。咁即係你話斑馬即係草原啦，草原嘅咧就講話鹿長頸鹿獅子柏樹呢啲都係叫同一個級嘅字。咁再上少少嘅就 ecosystem，which 即係你嘅副主角啦，即係用喺呢條啦。咁 eco 咧就兩個 components。
一個就 A 嗰一定，一個就叫飽一定啦。咁其實如字面意思啦，即係你飽一定嘅即係關生物事嘅。即係頭先講生物同生物之間嘅關係，normal common sense 啦，之類，好就係獅子，你講有咩關係？嘅關係。一個俾人食，一個係食係即係暴力關係、同性關係啦。呢啲就係最簡單嘅 basic relationship 咁不過你要求就好多4個新語嘅。你嗰啲 relation 就最簡單嘅。咁 A 話題咧，其實加個 A 字咧，就叫非生物。咁咧何謂非生物咧？其實就係頭先講關於啲 environment 即係 temperature lifestyle 類似啲嘢。陣間後面就挺長嘅。係咁，所以佢咧就喺邊溫書邊學識啲。咁至於主角係要求嘛，咁所以其實你下面嗰啲咧就相對嚟講就冇要求啦。咁你見到包邊人咧再大啲咯，不過你見到就包含啲kind 嘅嘢，即係嗰啲三項組員，大家係差唔多係咪一個咯？咁最後 Biosphere 嘅最高嘅有啲啊？咁你見到就全部係大包整件事嘅。咁至於你見到咧，係啦，第二品上面嘅特別咧，都係一個好嘅，即係我最負責係特別 size 同不算得。咁至於第三版咧，就好多字，但係唔使背嘅。呢一版嘅作用咧，其實就係一個目標嚟嘅，即係同你講你呢一課係乜嘢。咁你見到其實分咗3大 part。咁第一 part 嘅就係講翻頭先講嘅啦，即係 relation。生物同生物之間嘅關係啦，個環境有啲咩 interaction 咁樣啦。咁第二 part 咧就係 energy flow。energy flow 咧其實你哋學過晒㗎，初中如果你哋仲記得嘅話，好係啦，food chain 或者 food web 嗰啲，但係其實一模一樣啫，係得少少新嘢。咁最後啦，就問得最 MC 問得最多嘅地方，就係 cycle of material。咁你哋學 cycle 咧2個嘅啫。carbon nitrogen 尤其是係 nitrogen。carbon 就其實 carbon 你有啲都可以 up 到㗎。你哋 so far 同過嘅嘢有啲咩係關 carbon 事咧？OK，carbon 就成日再講啦。有啲咩 process 數算？仲有高處理嘅問題。都特別嘅，但係簡單啲先 process。冇錯，我先講你點樣大家全部 up 到隻本身咁，但係 nitrogen 或者新嘅咯，但嗰啲就唔再講啦。就係咁樣咯，叫做一個快講你個學，即係要知啲嘢嘅啫。咁咧就入正題啦。你見到呢一 part 就專講嘅話題，即係啲生物。咁你見到咧呢度係列晒唔講嘅嘢，就有補 L 多咗嘅。咁所以其實老實講咧，一 part 講新嘢咧係榮有好多學晒嘅。咁所以你要做到嘅嘢就係話，我會同你講用呢啲新意思啦。另外就做咩咧？要將你哋舊講翻晒出嚟。呢度多舊。咁所以你就我會逐 part 問嘅。咁就做過咗嗰個第一個 under。so far 學過幾排咯，入邊啲嘢最深我都明白。H 算你喺度都啱嘅。係 answer 係咁頭先問下 relation 啦，咩情況下會 relation？温度高。温度太高係㗎。咁如果温度低嘅話，變咗一條線。所以係啦。咁呢個簡單温書咧，呢個好快嘅。咁新嘢啦，就
你哋遲啲發達嗰時，科都會講完，但係而家講緊先啫，即係就係話有動物有分兩種啦，即係一啲就冷血，一啲就自信合我都有先都幾多好方法嘅同物嘅事嘅同物嘅所謂。嗱咁咧冷血嘅咁個 term 咧就叫全字就交翻俾你啦，叫外 Q 分啦。咁有啲咩例子咧？其實就係最近咧嗰啲想爬嘅動物啊，或者嗰啲方面嘅啲 friend 啊，嗱嗰啲全部都係冷血嘅。咁你冷血嘅意思咧，就係話佢哋嗰個 body temperature 係會唔同嘅。咁點話咧？就係話會 change 嘅。你嗰個 environment 即係總之嘅意思就係話可能個環境低溫嘅，咁我個體温都叫低，但係高溫嘅跟住高，咁呢個就要冷嘅。咁至於又係呢個原因，咁所以咧好多動物即係冷血動物咧冬眠。咁呢部分冬眠意思咧，嚟冬天嘛，最簡單溫度低，溫度低嘅時候，頭先話咩啊？N 散係咩嘅嘛？即係做嘢慢啦，做嘢慢嘅話，咁即係其實佢個覺得可能啲真係佢好慢嘅，所以就直接順啲時間，直接冬眠咁就費事嘥咗 energy，其實幫佢呢啲人唔係嘅話咧，佢真係冬天都係喐唔到佢嘅話咧，你見到佢啲 loss 咧會大。咁其實至於點解個 hit loss 大嘅咧，其實少少 reason 有咩 reason？我有你係 feedback 嘅個 game，係咪我應該咁講？而家可能我講冬天就我有用啦，呢個係個關鍵，兩個15度啦。咁而家可能有個動物呢個冷嘅鏡就可能係20度啦。咁如果可能我哋人咁樣就30度，咁你會覺得邊一個 situation 個 heat loss 係大啲？會凍咯，結果30度。係啦，suppose 呢個位好色個 heat loss 應該係大啲。咁當然係邊啲你哋未識住嘅順便講埋啫。咁我點樣？即係我俾到 situation 你點樣分邊個 heat loss 大嘅？其實就好簡單嘅啫。睇你個 temperature 嘅 gradient 或者我哋再簡單啲嘅就叫 difference 咁即係總之你兩者個相差嘅大，咁佢個 heat loss 就極勁，即係其實佢作為話，你真係可以再簡單啲，你問一個普通嘅數學題攞 average，即係可能話15加20加完除以大家可能大家係17.5度，咁你見到呢個係多數，咁但係你隔離可能15加3嘅你見到係今日係21度嘅，咁你見到係 loss 咗成11度，咁你見到嗰啲 loss 問題，其實就係咁嘅意思。咁當然你哋講多嘢快，我哋識呢個咁樣，attributes 就係啦。咁至於冷恆溫咧，就同冇呢個咁你見到即係我哋人就係個例子啦。咁所以其實先都有講到嘅人嘅體溫就係30度，咁 which is 就係咧constant 嘅。佢話即係跌得太低或者升得太高，咁所以咧你見到就係話時候
雖凍嘅地方嘅，咁我哋人就冇咁明嘅，咁雀仔就啲啦，就直接咩氣球前晒，直接飛去呢個同啲嘅地方，咁等呢度轉翻啲啦，先至再飛翻嚟。咁至於呢度就 Horns Region 即係呢個就係話個電子環咧，通常啲 N size 咧大，都係夠吹嘅。不過你又個解釋要自然即係咁點解你一個熱嘅環個 size 大啲可以幫手手啲？中間應該要可能一嚿嚟先解釋到個幾個 style。 surface area 係咗係嗰個方 volume to surface area ratio 調轉咗。調轉啦 ，surface area to volume ratio，volume to surface area 就調轉咗嗰個成件事。即係你見到就係個 size 大啲，將個 ratio 大咗，咁即係最後個結果都會高咗。咁所以其實你講呢個或者係啱嘅，即係你見到我啲神嗰啲嘢，就好俾啲情況咯。咁至於凍嘅，凍嘅話，咩要後啲人sample subcutaneously fed 啱唔啱？死嘅。subcutaneous fat 嘅邊一種 fat？呢嚿唔係介上環聽佢開咗啲大家上啦，大家上先計。三個 fatty acid 加個多個 fat，有啲 fat，water 我 glucose 你冇聽成個 glycol 就 glycol 就喂，屌你全部都靠我閪！唔係咩 ？glycol 係差唔多啫。但係都會儲存嗰啲係儲存翻先。insulated layer 簡單啲。係啦，跟住所以你見到呢啲就聽唔到，嚟咗一 part 就呢 part。喺第二 part 就 license 就應該簡單唔多，就 license 係啲咩？好多書係最簡單嘅，所以你而家 license 係高嘅嗰啲方法高咯。咁你見到咧就係話，當你個 3D，即係當你啲證物呢啲後嘅話，咁通常咧。佢嗰個就應該就係 size 咁嘅新嘅即係總之就係話發現佢個 size 大啲，咁所以佢同佢吸到地方做啲嗰陣時嘅有力。咁跟住啦，你而家第二個咧有啲少少廢話，呢個你太上心嘅，就係話呢日照時間嗰邊開翻嘅時間咧。即係有時候，即係可能話你夏天日照時間係啲長嘅啲係啦，呢個就係咁。
但係咧可能冬天嘅就要即係呢啲食得係有所謂嘅分析，即係呢個位係需要啲咁樣嘅所謂分析啊。咁跟住啦，呢度咁位我冇寫到，除咗呢啲嘢之外，仲可以你哋學過嘅。都係講食物史，呢度地理一講食物就 transpiration 地理 OK 嗱，地理而家會交到 life intensity 高咗 translation 嘅時間快啲嘛，快咗， OK 跟住先係自己錯點解？係加埋嗰個 water cycle。等先，普通人問你點解 life intensity 高 translation 快，唔係問你 translation 快定唔快？ stomata 大咗，未夠，要個 concentration gradient small diffusion 係大翻落咧，而家你一啲水平啲人 concentration gradient 啦，先講比較咁啦。而家做咩啊 ？life 啦，快咗，速度快咗嘛，速度快咗用啲乜？速度快咗用啲咩？carbon dioxide 咁一攤落晒成個市場嗰啲咯。咁你而家燒都係拖嘢要多啲燒㗎嘛？咁佢點樣要多啲燒㗎？ increase the size of stomata 其實係有啲嘅，所以咧嚟緊個 situation 就明啦。嗱，報道快咗，所以做咩啊？CO2個點啊，都要高咗。嗱，咁佢高咗咧，就做咩啊？個 stoma 佢會 open wide 闊咗。嗱，咁所以最後個 translation 就快。lifestyle 係同多嘅啫。咁至於最後少少新嘅就係呢兩隻字啦，即係咩？成個嘢幾多重點啦？日行或者夜行向度，佢聽係如果你日行冇咩特別啫，交翻你人即係自己特派街點點點點。夜行其實覆蓋咁咯，啱啱啲問題，啲都係夜行㗎，即係咁樣。咁至於第三個就 wing four，wing four 即係關於嘅提示，所以其實呢度就再嚟啲係關 translation 時間，咁就冇話其他因素影響到嘅。咁記住就係話，少咗啲 translation 係發俾啦，即係越低，你 translation 就應該越高嘅。咁至於下邊就俾一個例子嚟整咩唐新正文啊，就 self-express 啦。咁呢條通常嚟講咧，你沙漠通常都講沙漠㗎啦，但係我哋用啲啦，即係話你個濕度低嘅時候，啲植物住喺嗰個 area 就叫 self-express 咁解嘅啫。咁所以你見到咧，下嗰條都係沙漠最常見嘅生物現象咯。即係英文嘅 cactus 本人英文啲法習慣係 CACT 嗰啲哦 shit。OK，英文夠。咁至於有啲咩特別咧，就係話一來佢個 verse 一係 extensive，何謂 extensive 咧？就係反而寫呢個可能會多啲嘢highly branch 咁你啲根咁多 branch 有咩用啊？吸水，我自己咁樣自己補水啦。
多啲水，點樣吸多啲水啊？佢個位係點啊？佢點樣越深啊？深去嘅，但係深唔同多，一擺落去問你點樣吸多啲水？你點樣幫手吸多啲水啊？用多啲分子，多啲 surface area。改白色死嘅啊！你嗰啲咩 high flow 啊、high coil 啊，嗰啲你 high 乜嘢都係想 surface area。OK 係啦，咁另外就係所以就吸多啲水啦，水點吸？真係你咪用 root 吸，哦呢個咩先吸水啊？有啲窿，嗰啲叫大電都水喎，成日都哦，一個嗰個差別， anti trans 係咪啊？嗱，你講係所謂真最有講，我請要嗰個osmosis 係嘅喎，osmosis 啊，點樣一個水咧整 osmosis。咁至於就咩分別嘅？誒，或者本身鹽有啲咩係幫手叫所謂 osmosis？蘇華山或者 action 呢個呢個啊可以俾 vortex vortex，喂嗱呢個就爭啲啦，vortex 同埋啲款。樹葉去咩？嗱，第一樹入邊有邊個係幫手叫所謂 osmosis？係淨係我熱嘅啫，係普通。最外層，最咩啊？最外層外面嘅層。誒，我以前記唔記得啲嘢？叫 sheet 啊，樹葉最出邊嗰一有陣嘢，就係嗰陣絲層。嗯，標停又你最外層咧，West 咧又係白誒乜情況？所以有算，所以因為 reduce for loss，但係就係不少，因為而家極光啊嘛，極多 loss 啊嘛，咁所以其實就佢會含啲就係意思。嗱，另外咧就專講私人像嘅咧，就係話其實私人像啲針咧就係佢哋啲葉嚟嘅，咁所以咧嗱，即係我哋講佢哋嘅細體葉啦，咁其實你見嗰隻話點解要就話你哋翻上個 surface area 細啲，咁所以嗰個多少細啲會得啲啫。因火水水大，因火水水大，死叫個地澄清地，你有乜嘅三個嘢加埋幾厚？即係你連埋啲 MC 咯，佢而家咪成隻可厚死你哋。 17、18個冇温過，一般可想而知都係講佢17、18年一同，佢一個月分兩三個，死緊啦！咁即係你如果 wrap 足成，真係講唔使嘅。跟住就第三個 green speed 就其實兩個啦，即係一係就關你個 pollination 事，係啦，即係尤其是啲green pollination 嗰啲嘢啦，即係你唔好同我講你 green speed 同我講你 insect pollination 嗰啲又唔識關事。咁 green pollination 嘅話，又有啲咩條件咧？佢係咩 asexual？嗱，頭先話你 pollination 有喺邊個隻啊？咁或者咁樣講先，你 pollination 係全人嘅，種花粉啲 pollen grain 係啊 pollination，我而家佢特別包你做唔出街，
哦你未整到啲嘅，可能佢花粉嘅啫。啲花粉，我頭先想問嘅就係啲花粉要有啲咩條件？吹過， lightweight 舊嘅時吹得勁，會吹得勁㗎嘛？即係一啊，主要就係輕就嚟講輕得㗎啦，或者咧好似泡沫機呢啲嘢即係我哋講嘅 f u r 呢啲嘢啊，基本上都係叫做輕就係咁另外就即係都係關重啲事，但總之啱嘅，即係純粹係即係你答錯嘅啫，即係唔係話唔關事。咁至於下面咧就話又係 translation 啦，咁呢個即係都係 copy and paste 嘅，落翻high wind speed 就會吹走啲水，所以就令水嘅 concentration rate 就冇咁低啦，持續低。有 steep 咁所以個 rate 就高咗。咁至於water currents 就真係新嘢啦，冇咩話特別可以温書嘅。係啦，咁基本上咧第一件事係啦，但唔知用時好難啲試過。如果你俾啲水冚埋嘅話，你有冇試過俾啲水冚埋都痛？試係難啲試過，呢個算單純問題。咁重點咧就係話，如果啲水或者啲浪沖埋嘅，搞到佢心痛。咁所以其實呢個係講咩咧？就係如果你對一個生物住喺一個成日俾浪或者俾水打到嘅地方咧，通常會有個 hard shell 就係為咗 protect 佢哋係啦，費事即係俾啲水打上。咁另外就佢哋通常咧就係話啲水沖埋嚟急嘛。咁如果你冇啲嘢黐實嘅話，佢會俾人沖走你，就掉去邊啊？咁所以咧，你要揾嘢黐實。呢個就呢個咩咩特殊嘅水嚟啲 friend 啦。但通常用呢個嘅係啦，通常咧我哋就用直接簡單直接吸盤但係吸盤唔知點解個英文啲不是嗰個複雜即係有啲咁嘅基本翻譯。但係你就係吸住個石表面，就冇俾水沖走。咁最後一個咧係廢話嚟。話一個生物，佢哋係一個臨時型嘅生存，咁就係俾游水嗰陣時咧，可以少啲阻力。簡單啲嚟講，正常運，即係就係當有個話，即係當呢個即係如果尖口嘅，你就可以射晒啲阻力嘅反應。係啦，所以就最後就 salinity ，salinity 中文咧就解甜度係邊？呢就係甜度啦。咁所以呢個 salinity 越高嘅，即係代表佢嘅能量就越多嗱。咁呢個就睇下你知唔知啦，時間唔係。咁你個 salinity 越高嘅話，會影響當佢當佢 water potential 當佢消防會當然可以。係啊，所以就係個 water potential 係啦。咁我哋話齋，salinity 係越高嘅，你個 water potential 就應該係越低嘅。咁不過呢度咧就會有個特別啲例子嘅，就係因為呢個環香港都算常見，就係 friend 咁就唔算又唔聽過。因為咧樹林咧呢笪地方咧就會有幾個特別啲嘅嘢，就係話一來即係佢個 salinity
會高啲啦，即係多型啲嘅。另外咧就係話佢個 O2，即係例如佢入邊 O2 會少啲。即係因為其實香港上啲地咧少啲池地、小澤嗰啲地，即係濕濕地、黐黐立立。咁你濕濕地即係就會用多水多，通常多水嘅地方就唔多，即係同你自己水浸可能係幾樣事嘅。咁不過呢個講翻啦，就係其實呢啲條粗嘅話咧，即係代表咩？拖延你講翻嗰個嘅 uptake 係會多咗嘅。因為呢個唔係話佢係得到，即係唔係話佢咁多元素都佢得咁多咯。因為你見到個 story 而家佢個流平高㗎嘛，咁所以佢係控制唔到嘅，因為佢係純粹自己 diffusion，即係自己 diffusion 佢嘅，即係你自己應該要知嘅 diffusion 有個 concentration 咧就重要嘅，所以你出唔同嗰個係控制，即係 stop 唔到個 process。咁所以佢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咩？就自己個身體有個 source gas，就係將你多餘嘅 source 排翻出去，係啦，即係你入得嚟多唔要排翻多啲出去，用啲力嚟個身體用，佢就 OK 整。咁至於呢個詞啦，咁第七個就 O2 就做乜嘢啱呢度可以。咁所以你係呢個時候，我覺得頭先講嘅啫，即係因為先話係少 O2。咁所以有啲植物咧，佢會生啲 aerial roots 就幫手透氣。咁又係有啲似榕樹嗰結構啫，即係尖沙咀嗰啲咧，著名個氣咁，譬如話歷史嘅氣咁。但我哋即係 kind of 個 concept 啦，就會印象得㗎啦。咁即係下面咧就 factor 嘅話咧，頭尾啦，頭尾嘅嘢中間就係話temperature 咁總之就係話 temperature 越高 O2 level 就越低，就因為個 solubility 都會越低。咁所以都冇咩問題。呢度係你前啲 respiration 啲實驗有講過，是唔是？只係你初中有冇？就係你唔知如果我當呢度係簡單啲嘅附加句，呢度係都屬於咁我點樣 match 出嚟？而兜嘅我 O2 要做係冇嘢，我有唔係呢個揾得成，因為我報告唔係㗎。我知啊。啲水入邊有冇 O2 test？唔係嗱，即係而家好唔好？即係自己個基準，即係而家呢個支水係當時翻啱。我想佢入邊係冇 O2 呢，我應該要做。有兩個要做。好嘅，係啦，就係最簡單嘅就係做咩啊？開唔到先咯。咁其實就 apply 翻呢個 concept 啫。就因為你燒佢咧 ，O2 嘅水率低，咁佢就煲就停入邊啲 O2 走啦。咁另外啦。即係而家人嘅係冇啦，咁但係呢個 A 出邊有好多嘛，佢都有佢嘅人嘅嘛，咁所以我哋可以愛嘅人嘅愛，你哋有聽嘛？有得佢兩個，你哋係點樣搞啊？ Bio-Econ PA。OK，好啊。OK，我一個關於咧，咁你哋冇學聽咧，啲內容啦。所以仲一兩步啦，燒佢再加一啲。不過當然其實就老實講，唔係好關於課時，即係講都會講嘛。不過你遲啲 message 都會要。OK，就係咁。咁至於第二個咧，就完全係 bullshit 嘅資訊。
佢因為我係正確嘅書，呢個小程序，我覺得可能overlap 會比較高。但係其實佢嘅意思咧就係話咧，人哋嗰個 visa 白痴咯，佢意思就係話你 water current 越快，即係水流快，咁佢啲水花就用啲錢，啲水淺氣嘅時候咧，其實可以同呢個河都有一個潛在嘅接觸。咁所以基本都就借啲啲水入邊，其實放翻入去個河咁，咁就令我好多白布，完全係假嚟講嘅，所以就算啦，夠㗎。咁咧第三個咧就係、要知嘅，因為呢一個 process 就要係呢一個中意揾嘅嘢裏邊，咁就係話咩咧？寫呢個先做個 process 就叫 decomposition 係啦。咁依個你哋要學㗎啦。咁 decomposition 做啲咩咧？就係話我哋將啲 organic 嘅變成 inorganic 嗱。咁依個要知翻嘅organic 嘅定義，即係或者我一定都好講何謂 organic 有機化嘅，好，多謝你嘅翻譯。我啱嘅有卡文嘅咩？有卡文嘅有。我食都關事嘅，但係最近嘅，卡文最近嘅，但係佢叫咗個半，仲有個半。咩字講？呢邊邊一字就睇住睇住，通常你就三個名即 CHO 咁樣講嘅，但 O 就話下都有 C 同 H 就一定有，係啦。咁而我嘅意思就 possible， 但係總之就係話 S 同 C 同 H 嘅嘢咯，係啦。咁所以咧當然呢啲就係 Chem 嘅層面嘅分法啦。咁擺我嚟講咧，我哋可以直接講例子嘅，就係話咩咧？你當係啲屍體就得㗎啦，死咗嘅嘢就係我嘅嚟。咁佢就可以將一啲屍體嘅東西變成一啲 minerals，或者即係當例如一啲嘅嘢嘅當嗱屎係咪啊？屎有 mineral 咩？屎都用嚟做肥料啊！屎都唔係屍體，應該直接入邊係有嘢可以整呢度，因為佢有反對，要睇情況，可以得可以唔得。即係要睇個缸係有缸嘅屎定濕嘅屎咁。唔係乾濕物，其實當有啦，即係當係做咗啲 composition。點解咧？嗱，你攞人為例咧，人嘅屎係整出嚟，啲食物消化唔到，消化咗之後，除咗個缸消化唔到，係啦，消化唔到嘅食物嘛。咁嚟啦，有啲咩嘢食物我哋消化唔到？係咯，本身我都冇諗住問嘅，你自己都講話。件事嗱，最簡單嘅件事，有人屋企食飯，有啲咩係啲咩餸啊？菜係點啊？菜係菜啊，菜有啲咩？纖維啱，纖維嘅真身係啲咩？纖維英文就 dietary fibre，但係 dietary fibre 實質係啲咩？好多條絲，或者咦？咁佢本質上係啲咩？菜係咩嚟㗎？動物定植物？植物，或者咩嘢啊？因為佢 respiration 嗰種。哦，植物做咩？cell wall cell wall component 係咩啊？最後 cellulose 小朋友咁所以嚟嗰啲事你會點啊 ？cellulose 啊，但 cellulose 係咩嚟㗎？carbohydrate 嚟㗎嘛？carbohydrate 用講咩嚟㗎？即係咩意思？
當然 just for fun 咧，但應該唔會寫到咁遠嘅。係啊。OK 嗱，咁所以呢度就講翻你想講嘅點係咁，做啲師係 beginner 啊，呢個過程做咩咧？係 requires O2 型。咁所以你見到你通常嗰笪地方多 organic 嘅，咁就做咩咧？O2 咧同低，但係因為佢做多咗 deposition 啊，咁佢就用晒啲 O2 就低咗，就係咁。咁至於soil 講翻啲唔同類啦，即係例如 sand 啊、K 咁樣，咁其實係個嗱個 size 問題嘅啫，即係通常就係話，總之你啲粒個 size 大啲嘅，咁佢個 air space 都會跟住大，所以你見到就可以放到啲氣。嗱，咁但係如果好似隔離呢啲咧，即係細粒啲冇咩位嘅，或者你係 close 啲 pack 嘅，咁就通常就少啲 O2，同埋就話一水浸嘅話咧，好大鑊㗎，即係 water loss 就會 pour 啲 area 即係啲淨界少 O2 先。但 water loss 就水浸啦，最能最就是。啊，當時這樣子係啦，咁 B.C 其實就冇乜特別嘅啦，即係 B nutrients content 又係啲我嘅啲嘢啦。咁 pH 嘅咁其實都係關 enzymes 啊，即係因為佢就係要 provide 個 optimum 或者 optimum pH 嘅樣子。咁最後咧，你見到其實就係截晒你 so far 有機會見到嘅 habitats 咧。咁當然香港就係啦，呢幾個常見啲啦，係 grass 就差唔多冇咁滯啦，即係香港邊度揾得出邊係啦。咁至於woodland 都有嘅，即係你深山佢咪叫 woodland，但係都係少量，通常都係2、3年。你哋有冇去過宣傳？係啊，係咯，冇。知唔知今年有冇得去？係你有得去嘅話，其實就都係玩你呢啲嘢。即係講時冇得去去泉州，即係捉下魚啊，捉下狗超。不過你哋呢個細路就突然間忽然咁樣上大陸做 future。OK 嗱，咁跟住就點講咧？呢度其實咁多字又唔係話要你背，要你撈到嘅就係話要知每一個環境佢有啲咩特別嘅地方。係，即係如果你有個 mindset 就係話，依笪地方有咩特別，會令到依啲生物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可以住喺度。即係意思就好似頭先紅樹林咁樣，即係就係話紅樹林個特點就係個salinity高啦。咁住喺嗰度嘅動物或者生物又會有啲咩特點啊？就係佢哋通常有個 source gas，去將嗰啲多餘嘅 source 排出去，即係咁嘅意思。咁所以其實呢度又係有啲 concept 或者甚咁多嘅，即係個環境嘅特點係會揀緊你邊啲生物係可以留低。即係可能調翻轉頭，如果個生物係冇 source gas 先，佢可唔可以係紅樹生得好好？即係咁意思。咁所以其實呢度就係兩個 mindset 咧，有啲 case 咧就係叫你由個生物嘅特點嚟推翻呢個環境有啲咩特點，有時候就講咗同你講個環境有啲咩特點，就叫你推翻個生物嘅特點，係咁樣落去嘅。係啦，咁所以你呢啲有啲嘢詞，好似你 water stream 嘅最簡單係 water current 快啊。咁所以你諗翻啦，頭先話 water current 快嘅有啲咩特點啊？就好似或者呢啲即係 hard shell 啊、muscular foot 呢啲，就係佢嘅特點咯。咁如果係可能 mangrove 嘅，即係佢 salinity 高啊，O2 level 低啊，就係話 soft drinks 啊，有 arrow fruits 嗰啲嘢喺度。咁最後係啦，其實 rocky shore 一樣，即係都係你 strong wave，即係 water current 高，咁所以都係 hard shell 嗰啲嘅。咁所以其實你見到就個表嘅作用係咁樣嘅啫，即係話即係要你講晒所有嘢。即係我叫你近，你都近唔到你喎。就揀啲你哋即係真係要知嘅先至進得，但就係咁樣。
咁就啱啱就唞陣先啦，會不仔，陣間翻嚟講埋飽一隻啊，小費廁所係咩啊？翻香水。有幾度啊？